Hello，大家好，我係 HK 嘅師奶。啱啱咧農曆新年就過咗啊，咁啊，大家親朋好友歡聚一堂，互相拜年嘅時候，有冇人問過你哋一啲比較私隱嘅嘢，令到你哋大庭廣眾，唉，真係好難堪，好落唔到台。但係偏偏咧問你嗰個咧，佢係新年流流啊嘛，你都唔好意思話翻轉頭，係咪咁啊？真係博大懵過，有啲人諗住專登係喺新年嘅時候就追住你最痛嘅地方嚟問，做咩拍咁耐拖都唔結婚啊？咦，結咗婚咁多年做咩唔生 BB 啊？喂，咁你言下之意即係話我冇得生定係點先？總之係咪埋啲令到你覺得無比嘅私隱、無比尷尬嘅問題，而你又唔想答嘅，咁但係偏偏佢哋咧，即係你可以講話唔知道咧自己係算老幾咁嘛，係要問。咁啊呢啲人嘅行為，我哋喺心理學角度就定義叫做邊界感三個字，佢哋冇遵守到人際交往當中嗰種約定俗成嘅，即係嗰種規矩咧，就叫做守好自己嘅邊界感。嗱，咩叫邊界感？首先講一講啦。邊界感咧就話一個人啊喺佢嘅心理層面、情感層面、身體健康層面、時間管理同埋空間管理各方面全方位嘅層面，好清晰咁知道自己係咩自己嘅心理主體性、主導權同埋掌控權，即係話呢啲係我嘅。我個人嘅情感啦，我自己嘅身體健康啦，呢啲時間屬於我自己嘅啦。咁呢個空間咧屬於我自己嘅。咁點樣去分清係我自己同埋人哋嘅嗰個界線？我哋要具備呢種能力，咁先至叫做邊界感。亦即係話你分唔清乜嘢係屬於自己嘅，乜嘢係屬於人哋嘅，咁就係叫做冇邊界感咯。過度咁去介入人哋咯，就好似我頭先所講嘅嗰個無比尷尬嘅問題，大庭廣眾咁掉出嚟問，你都唔知答好唔答好。好啦。咁所以咧，我哋做人其實應該點咧？應該要維護翻即係自我嘅邊界，同埋尊重人哋嘅邊界咯。咁呢啲隱形嘅分界線係可以令到我哋知道，我嘅責任係可以背負翻自己嘅，去到邊一個層面，我願唔願意同你呢個陌生人，又或者呢個係我嘅至親，譬如話係我媽媽、係我爸爸、係我嘅太太、丈夫、仔女。都好啦，咁親都好啦，我願意同你分享幾多，甚至乎有啲嘢我係打死都唔願意同人講，我唔願意分享，我只係願意喺我自己嘅內心揾一個角落頭，俾佢擺喺嗰度靜靜雞咁，乜都唔好理。你唔好理係咪喺入邊呢？生擒螺絲芒啊，出冬菇出芽菜都與他人無關，因為呢啲係我嘅事，我自己接受到就得噶啦。咁就係話，我哋亦都要知道有啲乜嘢嘢係我哋接受唔到，我哋要俾他人知道，俾旁人知道，俾別人知道。所以邊界感係關乎住我哋個人嘅同他人相處嘅時候舒唔舒服咯，同埋同呢一個人相處嘅時候，如果我哋彼此之間係守得好好嗰個邊界感，我哋嘅關係會好好，好舒服，好自在。我哋嘅嗰種關係好到係一個良好嘅基礎打低咗。咁如果一啲健康嘅人際關係呢，一定係會彼此之間將個邊界感咧守得好好，劃分翻彼此之間嘅嗰個界線。嗱，譬如話，我想分享翻最近嘅嗰個呢一年，我翻教會，咁啊撞到一個婆婆咧，佢好奇怪。應該喺我即係心理層面嚟界定，佢係非常之冇邊界感。佢對住任何人，就算一個陌生人都好，佢都可以問啲好令人咧好難堪嘅問題。咁啊，首先講翻我同佢嘅相處啦。我翻教會咁啊，呢個婆婆好熱情，埋嚟呢度坐呢，日師奶我話哦好啊。跟住都無厘啦更，人哋傳道人喺度即係講道嘅時候，我哋要聽噶嘛，係咪？佢唔理你嘅喎，扯住你問，哎呀你又點啊？你阿仔近排係點啊？曳唔曳啊？乖唔乖？係院舍啊？你身體又點啊？我話喂，不如專心聽啊咁。但我無數次都喺度滋擾啊，或者騷擾。咁呢啲佢問嘅 OK 點到即止，我係答。但係終於有一次佢問嘅問題好令我覺得係冒犯咗我啊！佢問：喂，你又請姐姐，你好似目前又退咗休，病咗冇翻工。喂，你哋嘅支出幾大啊？咁，我打咗個突，覺得我哋支出咁大，好似冇問你攞喎，都冇問社會福利署攞喎。即係阿仔係殘疾人都好啦嚇，佢有傷殘嗰個津貼，咁就係 that's all 就係咁多。咁又點呢？即係你指出呢個問題，全教會啲人都知㗎啦。咁但係從來冇人當口當面將呢個困境或者困迫嘅現狀攤喺我面前要我去即係再次去心理層面又好，實際層面都好去面對。因為無論你攤唔攤出嚟，我都每日喺度面對緊呢啲挑戰，咁咪點啊？
係咪先？咁但係佢講完就算㗎啦，佢就冇話，喂，我有咩幫到手啊？大家住同一棟樓嚇，又或者喂，你係咪唔夠錢使？你知唔知我有100幾十億啊？佢唔係咁樣嘅，佢淨係指出嚟。咁我覺得，咦，佢係咩事咧？我係咪過往曾經得罪過佢？後尾我觀察唔係，佢對任何人都係咁。哇！你今日着套衫唔係幾好做乜乜乜，佢對每一個人都係咁樣。你可以講話係有啲人覺得佢係咪心理好陰暗？我唔知，但我淨係知道佢真係應該幾無聊。話說我今日中午喺嗰個 lift 度撞到佢，有一個後生女攞住好多啲遇見小面嘅嗰啲外賣包啦咁啦，咁一睇就知道咧，一係自己買翻屋企食，一係咧就做外賣小妹咁啦。咁我冇咩意欲去問人哋啊，三唔識七啲陌生人又冇問。咁我同佢喺個 lift，即係三個人咧，一個外賣小妹，一個佢咧，即係呢個婆婆撞到。我預咗佢會再嚟騷擾我問我，但係我個面色唔係幾好睇，我另歪面走去睇電話，咁佢可能揾唔到即係嗰個位去攝啊，咁咧就走去問個外賣小妹：哎呀，你送外賣㗎，妹妹？咁嗰個妹妹咧，耷低個頭，即使好唔開心，耷低個頭。我睇個妹妹應該都係十零廿歲嘅啫。即係覺得好羞恥，即係覺得，誒，我咁後生有手有腳，走去送外賣，我都覺得自己冇乜社會地位，揾錢又少，俾人睇唔起。你仲要兜口兜面，係咪送外賣啊？咁樣，哇！真係嗰個妹妹耷低個頭，好難堪。我有啲睇唔過眼，我即刻話婆婆啊，其實咁個狀況咧，就算係咩事都好啦，總之一係就自己買翻屋企食，一係送外賣咯。其實係咯，就係咁啦。佢話係咩？我話係啊，遇見小面啊嘛，我哋自己商場都有啦，你唔知嘅咩？佢話又唔知喎，我以為好遠拎嚟嘅添。咁我話我諗你應該都知多啲嘢，得閒知多啲嘢會好啲。佢即刻就知道我即係嗰啲叫咩言下之意，收咗工冇再問。咁跟住佢出咗去之後，剩翻我同嗰個小妹。嗰個小妹望我咧，嗰一眼其實有少少感激，即係話：哎呀，Auntie 你真係好啦。嗰個阿婆咁煩嘅，我總都唔識佢，做咩無厘啦更走嚟問我係咪做外賣小妹？係，我係做緊外賣小妹，但係我唔想同你講呢啲嘢，我都唔想面對呢樣嘢，我覺得好難堪，我覺得好唔舒服。因為外賣小妹我唔會永遠做，我當其時呢一下我迫於生活冇辦法啫嘛，所以就話呢啲人其實係你用心理層面去分析佢，其實幾陰暗嘅，係嘛？係咪佢自己過得唔係咁如意咧？一定要話俾你聽，咦，其實你有呢啲難題指出嚟，係嘛？你做外賣小妹，你個仔又點？你自己身體又點咁？So what？全教會都知噶啦，全社會都知道遇見小面諸如此類呢啲鋪頭都有人送外賣，咁咪點啫？犯法咩？職業無分貴賤，只係分呢個收入多少啫嘛，高下啫嘛。咁 so what？所以就話對於佢，我已經有一種心理界線，見親佢我就響紅燈啦。我唔要你問我，所以我即刻咧就攞電話出嚟睇。總之我遇見佢我都係唔多睬佢，佢就知噶啦。所以佢搞唔入我，即係搞一個陌生人。我都服得你好緊要，阿婆。咁所以咧，大家可能會覺得係咯，陌生人啦咁。但係有一種狀況就係，哪怕係骨肉至親都好，你都要守好嗰個邊界線。譬如話家爺仔乸都好啦，好似我個細仔咁，有時咧佢會走嚟問我你覺得做呢份工啊，或者呢個社會嘅熱議嘅事件啊、時事啊咩都好，佢會同我做一啲交流。咁但係有時我會問翻佢：喂，阿仔啊，你要考試喎，乜乜乜？阿仔啊，你其實應該要揀邊個專業去讀咯。阿仔啊，你諗住第日翻咩工？只要我問多咗，佢會好煩躁，話翻俾我聽。阿媽，我唔中意你問得太多。我話喂，我為你好，我唔中意你成日打住為我好嘅名堂去過度介入同干涉我。你適當嘅關心，我會收到，但係唔好因為咁樣咧嚟操控我，或者掌控我，或者甚至乎決定咗我嘅人生應該點行。因為我有我嘅心理嘅主體性、個人行動嘅主導性同埋掌控權。你唔好褫奪咗我。我話係唔好意思咁。所以咧，親人之間更加要守好嗰個界線，否則嘅話，你哋嗰個關係會變得好差。咁所以就係想同大家講，即係好似我咁啦，遇到呢啲婆婆呢啲陌生人，你咪置之不理啦，轉身離去，我直接話翻俾佢聽，呢啲係我個人私隱，唔想講。我哋俾人哋侵犯我哋嘅邊界嘅時候，一定要優先照顧翻我哋自己嘅情緒。就好似我仔仔咁同我講翻，我個情緒唔得啦，阿媽你唔好再日又問夜又問，我知你關心我，得啦，你收聲啦，我頂唔順啊咁。所以我係允許我個仔係向我表達佢嘅嗰種憤怒或者不滿。
咁大家嘅關係先可以長久噶嘛。如果佢過度壓抑，我又過度侵入佢嘅邊界，咁咪死咯。到佢即係爆出嚟嗰下，爆發出嚟嗰下，好大鑊噶喎，好傷害彼此之間個母子關係。咁所以就係話，我哋要了解翻自己心理邊界去到邊，好好地保護自己心理邊界。你能夠接受啲乜嘢，唔能夠你接受啲乜嘢。第一次人際交往當中，一定要 set 死咗，俾對方知道。無論用一種唔出聲嘅方法又好啊，出聲嘅方法都好，總之一定要守好個邊界，由一開始就要做好。咁咧，你話係咪喺親人朋友之間啊 set 咗一個高牆或者一個道門，閘住咗大家嗰種情感嘅連接同埋關愛嘅流動？唔係，唔係，唔係，絕對唔係，恰恰相反。正所謂大家相處嘅時候，有7分嘅溫情，又留翻3分嘅餘地，俾大家去走盞，月滿則盈，水滿都瀉啦。如果啲水熱得滯，都綠口添。所以咧就係話，我哋有翻一個餘地，有一個地方俾大家走盞。我哋多啲企喺對方嘅角度，去尊重對方嘅嗰個情感訴求啦，關注對方嘅感受啦，換位思考。你唔中意人哋問乜嘢，你就唔好去問人哋乜嘢，令到我哋多翻啲空間，可以開心咁相處。每個人呢都係個獨立個體，勇於捍衛自己邊界，亦都唔好隨便越界。咁呢，然之後先會令彼此之間相處得融洽、開心、自在。大家人與人之間相處，第一個大前提、大原則就係尊重，而邊界感恰恰就係一個最高級別嘅尊重，一個人嘅最基本嘅修養。咁所以呢，希望所有聽我節目嘅觀眾都可以知道咩叫邊界感。咁我哋大家守好自己嘅邊界啦。咁啊，就唔好隨便越界啦。咁啊，大家諸君共勉之。OK，好啦，今次節目講住咁多先，歡迎大家點讚、訂閱、留言、分享。OK，拜拜。